25歲對我嚟講，好多嘢都係新嘗試，包括 SK-II， 所以喺呢段日子我會好勤力咁樣用。而家就首先話俾大家聽，我對神仙水有咩感覺，同埋我會點樣用。首先介紹下而家新嘅潔面最後一步先，就係 Facial Treatment Clear Lotion 啦。咁 Facial Treatment Clear Lotion 咧，其實就喺我哋洗完面之後用嘅。嗱，咁洗面咧，好多時我哋用一啲嘅潔面產品咧，就可以洗走啲化妝品啦，或者係啲油脂啊等等啦。咁但係真正面上面嘅角質層咧，其實我哋需要用一啲產品，同埋大概係用一個5蚊銀嘅份量啦，喺塊化妝面上邊咁樣去清除佢。咁我哋咧就由下巴開始咧，真係咁樣抹上去。咁額頭咧又係咁樣啦，即係向下抹落嚟。嗱，去到鼻呢度咧，其實 T 字位咧就係最多角質層，同埋最多啲污糟嘢啊、死皮啊，一啲唔係你就咁用手用 cleanser 洗得走嘅嘢。咁去到鼻呢度咧，咁 SK-II 嘅朋友咧就教我要鏟上去嘅，係鏟啊嚇。咁我哋咧先至可以將個鼻嗰啲嘅污糟嘢咧係抹走嘅。跟住就到我嘅新朋友神仙水 Facial Treatment Essence 啦。嗱，咁一般嘅朋友洗完面之後咧就會用精華素啦。咁而家我嘅精華素就係佢啦。神仙水咧你可以用化妝棉拍嘅，咁但係咧我真係好中意用手咧去感受塊面咧越吸越多神仙水，然後啲細胞變到脹卜卜嘅感覺，拍幾耐咧都拍好耐㗎。我會拍到我真係覺得 absorb 晒為止。咁直至佢吸收晒咧，你就會見到細胞飲飽水嘅感覺。嗱，即時嘅感覺就係咁樣啦。咁大概其實呢2個禮拜入邊咧，我對神仙水嘅感覺係點咧？就係佢會令到啲皮膚好軟嘅，即係好似麵粉團咁軟。但係咧，同時你會感覺到最面層嘅皮膚咧係好 firm 嘅。咁我收工已經天光啦，咁但係可能我2個鐘頭之後我又要做嘢。咁喺好差嘅情況底下咧，會點啊？浮粉啦。咁神仙水用嚟做乜？點解我1個禮拜可以用得咁快咧？就係因為其實佢仲有好多個用途㗎。例如咧，我哋慷慨啲，倒多啲落個化妝棉度。我最爆嘅地方係邊兩度咧？就係咧呢兩邊面啊！你見唔見到咧啲血管咧爆晒出嚟？即係我係完全唔使搽胭脂嗰啲人嚟嘅。呢兩邊係紅到咧，紅咧係不特止喎，仲要係乾同埋係好即係好興咁樣嘅。咁我就要用神仙水咧敷一陣。咁我兩邊都係咁敷，因為如果能夠敷埋個額頭咧，我都會敷。不過而家就會好醜樣咯。嗱，咁神仙水咧就可以即刻令到呢兩邊狀態本身好差嘅皮膚咧，即刻就飲飽水，將佢提升到去一個即係皮膚應該健康嘅情況。真正健康咧係唔應該好似我咁頭先咧爆晒啲血管出嚟嘅。咁但係有時喺瞓得好少啦，或者飲得好少水，真係身體狀況都差嘅時候咧，皮膚就會跟住差。咁我就一定會用神仙水當 mask 咁敷，因為真係敷 mask 都冇咁快。敷 mask 有時係我都要敷15分鐘啊，洗個面啊，咁跟住可能我瞓一覺，因為敷 mask 我成日都覺得咧係要撥機㗎，係要咧瞓着咗起翻身，皮膚先會好。咁神仙水就真係唔使，你可能咁樣敷咧5分鐘10分鐘，皮膚已經好好啦。咁除咗我呢個狀態好差嘅情況底下咧，仲有咩情況可以咁樣敷神仙水法咧？就係日曬後啦。咁 touch wood 咧我就唔係好曬嘅人嚟嘅，但係如果你係曬完咧啲皮膚變得又乾啦，狀態又差嘅話咧，咁你又可以好似我咁，甚至你可以攞張 paper mask 咧就全面咁樣敷神仙水，咁就會可以一下咧救翻你塊面嘅情況咧，提升翻到去一個健康嘅水平。咁喺極差狀態可以當 mask 敷啦，日曬後可以用嚟保護翻個皮膚唔好 further 咁衰落去啦。化妝前又係可以好似我而家咁樣，如果你化妝前都係最好用 paper mask 全面咁樣敷，因為好多時有啲嘅 mask 有特別嘅用途啊，即係譬如美白保濕，但係我真係唔係想有啲乜嘢嘅用途，而係想係全塊面嘅皮膚咧健康狀況提升，咁我就會用神仙水咁樣去敷啦。咁上妝前啊，又或者係總之狀態差 once 你覺得你嘅皮膚有咩問題咧，就可以當佢係急救藥咁樣用嚟敷面啦。